DSE 2018 ICT Paper 1A MC 第七题，呢题当年只有 48% 考生答啱。题目就讲啊，一间公司咧想整一个嘅 mobile app， 一个咧手提电话嘅流动应用程式咧，去处理嗰啲 staff record， 即系间公司啲员工记录。咁喺每一个 staff record 入边咧，有10 bit 嘅 memory 咧，系要嚟储存咧嗰啲嘅 staff numbers。另外咧有12 bytes 嘅 memory 咧，就系储存咧嗰啲中文名嘅。咁而家就問啦，究竟呢個 mobile app 呢個流動應用程式能夠 support 支援咧，總共有幾多個嘅 staff records 咧？咁我哋睇下咧呢個 record 嘅設計同埋佢嘅構造，邊一個部分咧係會決定咗 determine 一個 staff record 嘅總數目咧？咁呢度咧，我哋一定係睇咧嗰個 key field 嘅構造或者設計啦，或者我哋叫 primary key。咁好明顯咧，那個 staff number 咧喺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key field。而咧 key field 入邊咧，每一個 number 咧都係獨特 unique 嘅，唔會重複嘅，咁先可以咧一對一地咧去表達到咧每一個員工嘅記錄。咁一個咧十 bit 嘅 primary key field 咧，可以表達到幾多個 staff records 咧？我哋咧喺度 formula 噶嘛，就係二嘅 n 次方喺個 case 咧 ，n 咧就係十。如果計埋咧就係1024啦，咁但係答案咧唔需要嘅，咁咧就會係 A for Apple。咁嗱，呢度攞嚟會問啦，咁點解後邊嗰十二 byte 嘅中文名，我哋唔需要考慮嘅咩？咁事實上咧，我哋都係真係唔需要咧 consider 呢個中文名嘅部分，因為咧，即使你加埋落去咧，係唔會增加到咧個十 bit staff number 嗰個獨特性，因為基本上呢兩個部分咧，其實係一個 one to one 嘅關係，一對一嘅 relationship。咁與此同時，因為中文名咧有機會重複啦，你都唔會將佢夾落去嗰個 primary key 嗰度嘅。咁我哋舉一個例子嚟解釋啦，例如假設第一個 staff number 咧係十個零，咁呢個人咧叫陳小文。咁到第二個 staff 啦，咁好明顯啦，就係九個零啦，再加一，咁呢個咧叫陳大文。我哋再埋第三個啦，八個零，再加一零，呢個咧叫陳占文。如此類推。咁我哋會見到咧，基本上就係個 staff numbers 咧，去決定咧你總共可以表達到幾多個 staff record。而後邊嘅中文名咧，係唔會影響咧前面嗰個總數目，佢純粹記低嗰個員工嘅中文名嘅啫。而最後我哋解釋埋嗰條 formula， 二嘅 n 次方，呢個 n 次方其實係點樣嚟嘅咧？假設 n 係一 bit 嘅時候，咁咧基本上我哋只係得零一兩個狀態，兩 bit 咧。我哋再加零一零一，所以呢度就會有四個啦，零零零一一零一一，三 bit 就再開枝散葉，零一零一咧咁樣生落去，就好似索科裏邊咧，我哋學過嘅 tree diagram， 咁呢度就會零零零啦，零零一啦，零一零零一一一零零一零一一一零一一一，總共八個。咁你見到咧，每加到個 bit 咧，每加到 bit。这个的 total number of combination 呢，即是个总数呢，就会 double 咗㗎嘛。咁所以你见到呢，这个就係一 bit 就係二嘅次方，两个 combination 啦，两个 outcome。两 bit 呢，二嘅次方，三 bit 二嘅三次方。咁所以 n bit 呢，就係二嘅 n 次方，咁多个嘅 combination。DSE 2018 ICT Paper 1A MC 第十一题，呢一题呢，当年只有 38% 考生答啱。咁呢个题目就讲啦，有个 text file文字檔案就裝住 IT SYNC 一個文字 string， 咁而家咧有人寫一個 program 咧去 display 入邊嘅 data， 但係 display 出嚟咧係用 ASCII 曲嘅，即係將每一個字母咧係每一個嘅 character 用 ASCII 曲表達，咁但係咧表達嘅形式咧係 hexadecimal 十六進制。咁而家題目就問啦，如果我要儲存呢一個咁樣嘅 pattern 呢一個嘅即係資料咧？我究竟要用幾多 memory 幾多 bits 先至夠儲存咧？依一堆嘢咧，咁啊，頭個關鍵咧就係話佢講明應該係 hexadecimal 十六進制，而一個十六進制嘅數字咧就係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啦，跟住咧 A 至到 F 啦，總共係有十六個字母噶嘛。所以咧，如果我要問一問咧，佢即係一個十六進制嘅字母等於幾多個 bit 咧？咁我就要將佢拆翻開啦。譬如 F 係最大一個係十五啊，十五轉翻二進制就係一一一一四個一。咁最細一個自然就係零啦，或者四個零啦咁樣。咁所以呢度係要四 bit 嘅。咁其實亦都可以用條 formula 去計嘅，即係十六個 character 等於二嘅幾多次方咧？
n 呢就是等于四了。所以到呢我哋數數呢有幾多個 hexadecimal digit， 1,2,3,4,5,6,7,8,8 個。咁呢每一個呢要4 bit， 所以呢8乘4 bit 呢就係32 bits。所以答案呢就係 C for cat。DSE 2018 ICT P1A 第12題。咁呢題呢係只係得 24% 學生答案，即係大部分都錯。咁呢題係一題比較冷知識嘅問題嚟，係問關於 PDF 嘅特性。咁當年應該好多後生咧都中伏噶，就問咧 PDF 咧可以插或者 include 一啲乜嘢嘅 elements 咧，例如 photos 得唔得咧 ，videos 得唔得咧 ，hyperlinks 超連結得唔得咧？咁我相信咧好多同學都會知道咧，譬如相啊 ，hyperlink 呢啲一定得噶啦，一同三一定 OK， 只係爭可唔可以插 videos 嘅咧 PDF？咁啊，雖然我哋平時咧好少咁做嘅，但係咧我哋真係要上網認真查一查。我哋可唔可以用一啲軟件將一個 video 插落去 PDF 入邊咧？咁啊，先我哋問一問咧 Google 大神咧，咁呢個 PDF 嚟噶，咁啊，原來咧真係有得嘅喎，呢個可以直頭係 embed 添 ，embed 一個 video 咧喺個 PDF document 入邊。咁咧，只要你揾到合適嘅軟件做咧就得啦。例如呢個咧叫 Adobe Acrobat。咁呢個動作當然唔係個個軟件都得嘅，啊，咁但係有啲得嘅。咁所以咧，呢個咧 PDF 本身係可以插。video 視乎你個軟件有冇提供呢個功能，所以題嘅答案咧係一二三都啱嘅，即係 D for dog。咁應該相信都係需要喺咧 option two 嘅 video 啫，好多同學應該係以為唔可以插落去。DSE 2018 ICT P1A MC 第十四題，呢一題咧當年有45%後生答啱。咁呢條題目咧問關於 mail merge， 即係合併列印。咁你問你 A、B、C、D 咧，呢四個 description 咧，邊一個係正確？咁咩叫 mail merge 合併列印咧？首先你會有個 template 而嗰個 word 嘅 document 啦。咁可能 email 可以係一個 document， 可以係一封信。咁咧就同一個 spreadsheet 或者一個 database 嘅 table 去合併。嗱，我哋咧叫 merge 咗佢。咁最屘會出啲 email 出嚟啦，或者可能係印啲文件出嚟啦，或者可能純粹出一啲嘅 document 出嚟嘅啫。咁呢度係有個 merge 嘅動作嘅合併嘅動作咧，係要進行嘅。咁而家 spreadsheet 啊或者 database 咧，係主要裝住嗰啲要合併嘅 data 啦，一啲數據。而個 master document 或者個 template 或者個骨幹嘅文章咧，基本上係一個 word document 嘅形式咧去儲存。咁所以咧，我哋逐個選項睇啦。譬如 A only one file is needed， 即係只係需要一個檔案。咁好明顯嘅，呢個係 not true 啦，因為咧。我哋淨係個要個 spreadsheet 或者 database 嘅 table， 再加個 document， 已經兩個檔案啦。咁所以 A 係唔啱啦。B mainly for sending email， 咁呢個都係唔啱嘅，因為咧mail merge 可以係 printing 都得嘅，即係印出嚟又得，或者純粹 gen 一啲嘅 document 出嚟咧都得。C 啊 ，data can be sorted or filtered。咁啊喺你做呢個 mail merge 嘅過程裏邊咧，啲 data 可以係即係排次序啦，同埋可以過濾嘅 filter。咁呢個係幾合理嘅，幾 make sense 噶。同埋呢度講明咧，佢話 data can be 啫，啊可以被 sort 或者 filter， 即係過濾，即係你即係揀某啲信印出嚟，或者某啲 email 去寄出，唔係全部。所以個字眼咧寫得好 flexible 啊 ，can be， 咁咧所以得啱嘅機會都係高。咁啊穩陣啲咧，睇埋 D 啦。Usually involves presentation software。咁咧就同個 present 有關係，咁但係好明顯啊！依個 email 啊、printing 啊，或者依個將啲 document 出嚟咧，唔係去個 PowerPoint 或者 presentation software 嗰度。咁啊，基本上 mail merge 同 presentation 都冇乜太大關係，所以最後答案咧係 C for cat。DSE 2018 ICT P1A MC 第十六題，呢題當年咧有47%考生答啱。題目咧就問關於 router 路由器，即係一個網絡嘅設備，係可以嚟 connect 啲乜嘢嘅咧？咁啊 A、B、C、D 四個答案。咁我哋先嚟睇睇咧 ，router 係要嚟做乜嘅？個 definition 係做咩嘅咧？佢就係一個嘅 device 啦，可以 connect 咧 two or more packet switch network， 即係其實主要嚟駁兩個 network 或者兩個 sub network 連在一起。咁 router 咧有兩個嘅 primary function 嘅，第一。佢就透過咧將啲 data packet 咧 send 到佢哋想去嘅 IP address 去，而去 manage 咧 network 之間嗰個嘅 traffic。而第二個 function 就係咧容許咧 multiple device 咧
去 share 同一個 internet connection。 咁所以你都睇落去咧，成個答案咧 connect two different networks 基本上係最正確嗰個啦。咁但係我哋穩陣啲咧，都要睇埋其他三個答案 ：connect printer 同埋 LAN local area network。咁一個係 device， 一個係 network， 咁唔得啦。咁另外 C 兩部電腦，即係兩個都係 device 嘅，都唔係啦。咁另外就係、是connect 電腦 and server， 都兩個都係 device 嘅，所以咧。答案應該是 A for Apple。 TSC 2018 ICT Paper 1A MC 第18題，這一題呢只有 33% 考生答案。這一題就問，當我們在一個影片分享網站呢去看片的時候，例如 YouTube 呢，用的 technology 叫 Video Streaming Technology。 題目就問 Streaming Technology 會涉及 DNS、FTP 還是 IP 呢？咁呢三個咧都係 Internet Protocol 嚟嘅，例如 DNS 係 Domain Name System 或者 Domain Name Server，FTP File Transfer Protocol，IP Internet Protocol。咁但係我哋揀之前咧，先要了解咧，究竟何為 Video Streaming Technology 咧？咁我哋睇一睇個 definition 啦，譬如 Streaming Media 就係 Multimedia deliver and consume in a continuous manner from a source， 即係咧嗰啲媒體資訊咧係 deliver 同埋 consume 咧，現一個連續的狀態，如果過程裏面咧，亦都冇涉及咧 storage 嘅，係並冇咧 save 起或者 download 嗰個檔案。咁啊，特別留意咧 ，streaming 即係串流啦，係針對咧嗰啲內容咧點樣發放、點樣 deliver 嘅啫，就並不是咧針對內容本身。咁簡單嚟講，就係串流就係一個發放媒體嘅方法，一個連續嘅方法。咁所以話咧 ，streaming 涉唔涉及 DNS 咧？咁當然係涉及啦，因為咧。如果你沒有 DNS， 根本就不知道那個的即是 media 的網址呢是在哪個位置。因為 DNS 的角色就是說，當你打一個網址的時候呢，它幫你翻譯呢變成了個 IP address， 那你呢才找到個 IP address 的 server， 那就可以找到那些 video 呢去 stream 過來。那接著呢，二是 FTP file transfer。 那這裡呢講明是 streaming 嘛， streaming 就並不涉及 download 下載的檔案，沒有檔案 transfer 呢這個概念在這裡，所以沒有的。最後三 IP Internet Protocol， 這個一定涉及，因為基本上在互聯網的世界呢，那個基礎的 protocol 呢就是 TCP IP。 簡單來說呢， TCP 就會將 data 拆散變成 packet， 而 IP 呢就會將每個 packet 加回一個 IP address， 讓它可以去到它的目的地。好，所以最後答案呢 1 and 3 only， 答案呢就是 B for boy。DSC 2018 ICT Paper 1A MC 第三題，這題呢剛剛不夠一半考生的答案。這題是問呢關於 software design 一些好的 economics practice， 即是好的人體工學的設計。以前當我們講人體工學的時候呢，通常是針對實物的，例如張凳怎樣設計呢令到人坐得舒服一點，怎樣設計個 keyboard 和 mouse 令到人用電腦的時候呢少些機會受傷。但其實呢這些 practice 或者這些 design 理念呢設計的思維呢也都是用在設計軟件那裡的，譬如製作 app 的時候呢都會用呢人體工學的一個理念。舉個很簡單的例子，我們現在每天都用手機 app 或者 iPad 平板的 app， 基本上呢我們都是用手指去操控那個 touch screen， 但我們的手指長度其實是有限的，所以呢個 app 上面的掣的擺位呢就顯得相當重要了，擺得越高呢就越難按，越難按呢就越難用了個 app。 我想個 app 容易用呢就要擺低一點啦，因為呢啲 touch screen 呢基本上呢有個叫做 area of usability 的概念在這裡，如果 user 在單手還是雙手按個手機呢也都影響呢那個 area of usability。 這些呢就當我們設計個 app 那些 button 的時候呢就要留意這些這樣的特點，所以我們就要逐個看一二三究竟哪一些是一些好的 economics practice。 那而什麼叫好呢？那很明顯就是容易用、好用、適用遷就到最多人可以用。那一 fix font size， 即是個 app 的字體的 font size 是固定的，那這個很明顯就不是一個好 practice。 那很簡單，譬如長者這樣，雖然看字是大一點的，font size 太小對老花的長者呢就不利了，所以不應該是 fixed font size， 應該是可以 flexible 的 font size 才是一個好的 practice。 第二，
即係 send 啲 appropriate 嘅 message 咧俾啲 user， 咁呢個明顯咧就係盡量切合每個人嘅需要啦。咁而當然係一個好嘅 practice。第三 ，consistent user interface UI， 咁呢個即係你個 UI 係一致嘅，即係個設計咧係唔會第一版咧就將個掣擺喺下邊，第二版咧將個掣擺喺上邊，咁令人無所適從。咁咧 consistent 係重要設計元素嘅。咁所以咧，就答案咧就 two and three only， 就係咧 C for cat。